村入邊咧唔單止有得玩，仲有得食啊！咁崖口美食出名嘅咧有崖口雲吞啦、崖口煲仔飯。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Kelly 啊！今期我哋繼續出發，去到孫中山先生嘅故鄉翠坑新區。地處粵港澳大灣區同黃金內灣嘅腹地，係中山參與大灣區建設嘅主要陣地啊！咁究竟佢生活配套上係點嘅呢？今期我就同大家講講啦。一講到翠坑新區咧，大家第一聯想到嘅肯定係深中通道啦。深中通道開通咗之後咧，大大縮短咗深中兩地嘅出行時間，揸車僅都係30幾分鐘咋。咁喺我哋翠坑新區咧，亦都有提供深中公交巴士俾大家噶，每30分鐘咧就會有一班車噶啦。大家可以去到中山國際人才港去乘坐嘅，咁都係15蚊一個人嘅咋。咁喺翠坑新區咧，仲有一個翠坑輕軌站，呢個輕軌咧可以去到珠海、廣州等多個地方，俾周邊嘅居民啊提供咗更加便捷嘅出行方式啊。咁亦都有好多港人街坊啦，定居咗喺呢度噶啦。比如係中興智慧城啦、灣中新城同埋敏捷感受海灣城，交通上面方便快捷。咁嚟到翠坑新區，我哋應該去邊度玩呢？首先肯定係嚟到孫中山故居參觀下噶啦。咁紀念館咧坐落於翠坑村，本來陳列咗孫中山先生嘅一啲生平事蹟啦，係非常之好了解中國近代歷史同埋孫中山先生嘅一啲偉大事蹟嘅絕佳場所啊。咁除咗呢度咧，大家仲可以去到翠坑國家濕地公園噶，去享受一下大自然嘅懷抱。入邊風景優美啊，影相係非常之出片噶。咁平時節假日咧，帶小朋友嚟到呢邊露營野餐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咁仲可以嚟到南朗嘅崖口村啦。咁入邊咧有一大片稻田啊，打卡影相係非常之靚噶，吸引咗唔少年輕嘅朋友仔過嚟呢邊玩。咁周邊咧仲有好多嘅咖啡店啦，中意 City Walk 嘅朋友仔，你千祈唔好錯過啦。村入邊咧唔單止有得玩，仲有得食啊！咁崖口美食出名嘅咧有崖口雲吞啦、崖口煲仔飯。咁咧煲仔飯嘅食材咧係自己自由搭配嘅，你哋按照自己中意嘅口味咧，可以搭配出一款獨一無二嘅煲仔飯啊！深中通道嘅開通已經有唔少人過嚟翠坑新區呢邊旅遊度假打卡噶啦。假如你哋仲知道有咩好去處嘅呢，歡迎加入我嘅 Facebook 群組一齊討論啦。咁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拜拜。